從來都未試過講得咁凍，同埋咁孤獨啊！我感覺到我嘅乖仔就喺下面啊！喺永恆嘅冰凍深淵嚟啦，傲天鳳！即刻全速前進！爸爸，我熱熔啲冰啊！停啊！咩話？不過我啱啱先開始加速啫喎。龍太子話俾我知，如果我哋再熱熔啲冰嘅話，深淵就會泛濫，佢亦都會有危險。咁你唔使溶晒所有冰㗎，嗰邊嗰啲冰睇嚟好似好薄，應該穿到落去㗎。你只要集中精力就得㗎啦。走飛船係我嘅，要由我話事。集中精力使去嗰邊得㗎啦。全速前進。等陣，嗰個窿差唔多夠大㗎啦，我哋應該可以飛落去啊！差唔多。將揾到嘅嘢抌晒落個窿裏面，冰啊、石頭啊，乜嘢都得，確保佢哋冇人可以翻出嚟。全新神獸傳奇動畫盡在樂高香港 YouTube。